好啦，咩都好啦，至好嘅呢，一個人瞓8個鐘頭，知道冇？8個鐘頭，唔理你點樣啦，8個鐘頭係咪？你唔夠8個鐘頭瞓，咩都係假啦。你係短命嘅呢，瞓少啲啦；你係長命啲嘅呢，就瞓多啲啦。意思同你講，至好呢係早啲瞓，冇夜瞓。係咪？你有爭嗰啲債呢，你聽日去還翻你呢，我俾你知道你還唔起嘅。你爭起5個鐘頭呢，即是講5個鐘頭啊，你要日日5日啊，你要攞5日瞓9個鐘頭，阿仔還晒嗰個債咗，正嚟開始瞓8個鐘頭。你想話一下還晒氣呢？冇咁簡單嘅，點解？一日還唔晒嘅嗰啲債，你還晒都好，你瞓長啦，10分長嘅時間嚟講啦，你都暈暈陀陀嘅。邊個瞓耐個頭暈暈陀陀？有試過冇？我都試過。有時我瞓晏個頭係咪？頭好重噶。點解日頭起咗係咪？日起啊，你會頭痛啊！你瞓係你起咗日未起啊，你唔會頭痛嘅。你瞓夠醒。好啦，我講到呢處係俾你知道點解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啦。瞓覺對於人好重要。你要根據呢啲調查嘅，人哋揾100萬個人調查6年啦，今日正寫出嚟俾你知道，瞓覺係好就唔好，我長命嘅，唔好瞓多個頭啊！瞓過龍嘅有都係短命噶，冇句話講，我唔夠瞓啊，只要瞓啦10個鐘頭，咁樣你又短命啦。你瞓少又短命，瞓多又短命，瞓足啱啱好8個鐘頭。咁樣呢，你哋調查噶100萬個人啊，1 million 入低6年，你就得到呢個報告證實不過我哋都好多謝啲美國佬去調查啲咁嘅嘢，係話喺冇調查我哋都唔知有啲人講越瞓越多越好唔係啊，越瞓越多越撞反噶。點解？人都要 exercise 噶，要做噶。只好係做1個鐘頭瞓瞓1個鐘頭做2個鐘頭，1個鐘頭嘅瞓覺你做得到2個鐘頭嘅工咁所以你瞓8個鐘頭至好啦。